最靠係好似行嚟行去，就係咯，生意點樣？我唔係啊嘛，你運咁多冰，但係咁俾彈晒，佢尾板都係咁漏水啦，所以啲冰都冇嘢包住啊！架車咁撚污糟，成睇見到都覺得煩啊！其實，要攞嚟做凍嘢飲啲冰死得啦，真係。我嚟坐，豬真係地唔掂。而家係2:53，黐線！呢大咩又俾人切得粗啊！只有我嘅人咪真係我哋呢隻可以啊！你看你那粗路過，我也給你了。是路就給。哇！仲要一路行一路滴水喺度流水。哎呀！啲冰就係溶撚晒啦，點可以咁樣運冰㗎？